有條繩嘅，好似行高嗰啲嚇，而家行高嘅呢隻咧好過癮嘅，識飛佢哋個膊頭。我好啲我。哇！呢個吹雞啦，呢個就冇聲聲啊，成個球場嗰啲啊，你睇下你乜都識講，乜都唔識。佢就識句㗎咋。你有冇教過佢啊？教佢啊！冇教佢講自己個名，佢都講得乜嘢咁。初咧，佢又戴眼鏡，我初初以為佢係你啊，咁差唔多啊，又話要戴眼鏡，我以為你吸埋碌個啊，你碌個落去。佢戴埋口罩，唔係你唔好就夠晒啦！你睇個眼鏡又係咁，最緊你唔好留意嘅啫。你戴個口罩，我以為係佢嚟㗎。咧嗱，你戴眼鏡你唔好睇身形，再戴埋個口罩。我初初唔明咗，我以為你戴吸埋碌個。你喐佢咪要叫咯，又要噬你又要叫咯佢。嗱你唔好講啊！你戴口罩咪似模樣啊！嗱。